Hello，大家好啊！勇者鬥惡龍七 Reimagine 咧，咁就有得試玩嘅，咁就今次同大家試玩下。首先介紹下嗰個故事嘅背景先啦。故事係一個孤島，島上嗰啲居民咧就覺得呢個島以外係冇其他島噶啦。咁咧主角就係一個漁夫嘅小朋友啦，漁夫之子啊，咁同埋佢嘅朋友。一個王子叫基法，咁仲有一個女角色咧，就係瑪麗貝爾啊，都對個世界有好大嘅好奇心，所以就想出海啊，睇下出邊會唔會有另一個世界咁樣咯。咁咧就故事主要都係圍繞住嗰個拯救過去、改變現在嘅嗰個核心嘅。咁就玩家都會前往一啲受難嘅大陸嗰度咧，解決當前嘅危機啦。咁當佢哋解決咗危機之後咧，喺而家嘅發現嘅大陸咧，就會有啲新嘅變遷㗎啦。咁即係其實係一啲穿越嘅玩法嚟嘅。咁嗱，故事依家開始咗啦，我哋都事不宜遲介紹下啦。咁一開始就係喺一條即係主角生長嘅村裏邊開始啦。咁依家就係需要去一個遺跡嘅。咁我哋用一個快速啲嘅形式去睇一睇個故事啊。咁首先我哋依家咧應該要去揾到佢嘅好朋友基法先。咁喺個村裏邊，其實佢都可以打聽到好多消息。咁即係譬如啲地方，你譬如唔識去咧，你可以問下人啊，咁樣嘅。咁依家又要去城堡揾基法啦，同埋呢個女角色啦，瑪麗貝爾。咁佢哋都係好朋友、好 friend 嘅。咁系統都會教你啦，話如果同伙伴去交談咧，都可以揾到啲五花八門嘅知識，同埋如果你下一步諗唔知點樣做啊，唔知去邊度即係去通關嘅話咧，都可以撳一個 B 掣問下你嘅伙伴，咁佢哋都會答你嘅。咁都幾友善啦，呢個系統。咁目的地喺邊啊？目的地喺邊咧？咁佢喺個小地圖上面咧，都會有一個感嘆號，咁會指引你去你需要去嘅地方啦。咁就唔會話去卡關棘住好耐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城堡就係我哋行出個大嘅地圖之後嘅左手邊，咁我哋就入到呢一個城堡裏邊揾基法啦。咁古能艾斯塔德城啦，咁可以自出自入嘅，因為佢係王子嘅 friend 啊嘛。係啦，咁嗱呢個就係基法王子啦。咁喺故事裏邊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嚟嘅。咁基法佢就話發現咗一個古老嘅石板，咁呢塊石板就一陣間咧就會帶領我哋去另一個叫做平行世界，即係其實穿越翻以前嘅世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要出發去揾翻基法，去進行下一步嘅故事啦。咁喺個城堡裏邊都會有唔同嘅商人啦，譬如賣道具、賣武器啊，或者賣藥物嘅。咁我哋都會好快咁過咗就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揾翻基法，咁係呢一個地方係一個遺跡嚟嘅。咁呢一個係一個石像啦，一個叫賢者嘅石像啦。咁需要用呢塊石板去令到呢一個石像產生共鳴嘅。咁我哋先至可以打開個遺跡嗰道門咧，進入去呢個遺跡裏邊咯。係啦，咁呢個賢者就要求我哋再收集多幾塊嘅碎片，咁先至可以入到去嘅。係啦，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就喺度周圍揾啦，諗住係喺呢一個遺跡裏邊，但係其實唔係咯。咁所以都嘗試下走翻出去遠少少嘅，即係一個大地圖上面睇下揾下會唔會有啦。咁發覺呢度應該係冇嘅。咁就嘗試利用下同伙伴交談呢一個系統，揾下會唔會有啦，即係有其他嘅線索啦。
咁要再飛翻遠少少。好啦，咁同村民傾下偈咧，咁啲村民都會話到俾你聽，邊啲人會知道啲石板嘅下落嘅。係啦，咁嗱，我哋見到好多感嘆號，即係話裏邊有機會幫我哋揾到個石板嘅。好啦，咁呢度我哋揾咗一個老爺爺啦，咁去俾一條鎖匙我哋喎。咁呢條鎖匙就應該係通向嗰啲石板嘅一條鎖匙嚟㗎啦。咁我哋嚟到一個類似地下室咁嘅情況啦。咁呢度咧嗱，好明顯係要即係用一用個腦去通關，因為道門係冇開到嘅。咁其實前面呢一塊石碑嗱，我哋睇一睇啊，佢都話咗俾你聽，陰影源於燈火，按照詳細形狀揾出異形主人，即係其實係要用呢一啲嘅機關去做一個影出嚟，配合翻個牆上邊嗰個圖案咯。個圖案有少少似嗰啲魔物嘅形狀啊，其實史萊姆咁嘅形狀，咁啊都要用一用腦睇下點樣去拱個石板啦。咁我哋跳一跳啦。嗱，咁最後可以做到個形，但係都仲未得嚇，咁即係有少少唔係好啱㗎啦。咁啊都要諗一諗嚇，主角嗰個啲動作都幾搞笑，幾滑稽。咁自己企上去，我又試過啦。咁唔知點嘅時候，咪又再重新做過咯。其實再諗深一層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將呢一個再推後啲，令到個影大啲咯。跟住中間呢個位咧，就自己再企埋個人上去，就遮埋呢一個光嘅部分咧，咁就可以過到啦。好，非常簡單啦。咁一入到去咧，就隨即遇到我哋第一次嘅戰鬥啦。咁係採取呢個回合制嘅。咁戰鬥方式都唔會好複雜嘅，咁都好簡單嘅啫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就可以選擇自動戰鬥啦，或者係自己手動戰鬥嘅。咁我自己都係揀翻手動戰鬥咯，咁就會好玩少少。咁依家暫時就未有任何技啊，咁所以都係得普攻普通攻擊。咁主角同埋機法就輪住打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戰鬥勝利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得到我哋需要嘅石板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攞住呢塊石板咧，就要去其實仲未得嘅，我哋都仲要再揾餘下嘅石板嘅，仲未抽齊。咁呢一個係另一個石板嘅，即係知道石板下落嘅人。咁佢要求我哋揾啲魔法嘅小瓶啊，即係一啲閃閃發亮嘅樽啦。咁都係喺個城鎮裏邊揾嘅啫。其實主要都係做啲跑腿嘅工作咯，暫時。係啦，咁呢個過程我都飛一飛啦嚇，咁都係散落喺唔同嘅位置嘅啫。咁喺地圖上面咧，有啲閃光嘅位咧，其實係有啲道具嘅，咁大家都不妨可以執一執啦。有啲係錢啦，有啲係藥物啊咁樣咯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叫七色海灣，揾翻呢一個人咧，去交翻我哋嗰啲任務道具先。咁然之後，佢就會話俾我哋聽咧，石板嘅下落嗱。好啦，原來石板就喺呢個窿裏邊。咁我哋進入咗之後咧，又係有少少機關要做啦。咁就係將兩個石柱塞翻落個窿度，咁令到啲水退咗咧，我哋就開到呢道門啦。但係睇落呢個人咧，其實係奸奸地咯。咁佢又攞翻主角身上嘅一樣道具走啦，咁可能對之後嗰個故事都會有啲影響。咁暫時就唔好理啦，因為我哋都希望喺試玩版裏邊盡快推進嗰個劇情，咁就唔好理佢啦。好啦，咁攞到嗰塊石板之後咧，我哋嚟到賢者石像之前咧，就希望可以打開到道門啦。依家
好啦，咁啊開咗一個機關之後，我哋可以入去啦。咁賢者就一陣間會俾啲指示我哋點樣做嘅。係啦，咦？咁但係呢個時間，我哋另一個主角咧就出現啦，就係呢個女孩子瑪麗貝爾啊。咁佢梗係想跟住佢咧，一定係咁好啦。咁三個一齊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點解要儲一啲石板咧？就係原來我哋要將啲石板擺翻落呢啲唔同顏色嘅嗰個座位上邊啦。咁再開通另一個平行世界嘅，咁我哋先可以進入到去一個過去嘅世界啦。咁我哋有黃色嘅石板啦，咁我哋就嘗試下擺黃色嘅石板上去啦。係啦，咁擺完之後就會打開下一個機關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啲就係穿越嘅時候所發生嘅所有嘢啦。咁去咗另一個世界啦。咁啊遇到幾隻史萊姆喎。咁亦都係我哋選擇手動戰鬥啦。咁暫時應該都係未有任何嘅特技嘅，咁所以都係普通攻擊，我哋快轉咗去算啦呢度。咁一路行嘅時候，系統都會再話俾你聽，有啲快捷鍵可以幫你快速咁補血啦，就避免咗你話唔記得補血，然之後又遭遇戰鬥嘅時候就會即係可能會死啊咁樣。係啦，咁啱啱應該升個級啊，咁我哋學到一啲特別嘅技能咧，就係火焰斬啦，機法嗰度。另外女角嗰度就學咗美拉，即係一種火嘅魔法。咁另外都會有介紹翻其實有唔同嘅職業咯，咁唔同職業亦都有唔同職業嘅一啲技能嘅。咁當嗰個職業技能慢慢上升嘅時候，所學嘅技能就越多嘅。好啦，喺呢度就遭遇到另一個好關鍵人物啦，就係牛角女啦。咁牛角女就係一個過去故事嘅其中一個即係人物嚟嘅。咁佢會帶我哋入村先嘅，首先係。咁佢都係加入咗做伙伴咯。係啦，咁我哋睇下啲有冇啲特別嘅招式用下先啊。茄子精。咁依家主角就有一招補血技能啦。我哋睇下火焰斬開。嗱，啱啱女角佢用咗招美拉火系魔法。火焰斬就係機法嘅，咁攻擊力都好強其實。咁跟住主角就可以補刀啦。咁啊打完之後，我哋入到村咧，見到一條非常之破爛破舊嘅村。咁呢條村就係被魔物襲擊嘅，咁所以好多村民都其實係佢哋嘅，即係呢啲得翻啲男性喺度，啲女性就係俾啲怪物捉晒去㗎啦，已經係，同埋啲屋都全部爛晒咯。咁我哋最後揾到喺村裏邊嘅其中一個戰士啦，就係呢一位。咁呢個戰士同怪物交戰就受咗重傷。咁佢個仔仔咧就想我哋幫手去揾一個可以醫到佢爸爸嘅寶石。咁我哋當然係接受任務啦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個礦場之後咧，即係呢一個就係一個綠色寶石，我哋可以揾到綠色寶石嘅礦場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又撞翻牛角女，咁亦都要求牛角女加入團隊一齊去幫我哋揾到呢一個綠色嘅寶石啦。咁初頭佢都唔肯嘅，咁但係之後可能故事嘅推進佢都加入咗嘅。咁啊一路我哋要去行呢個迷宮，咁我都盡量唔去接觸嗰啲魔物啦，都唔嘥時間同佢哋打啦。其實咁都希望盡快
推進個劇情先。咁中間都會要求你去推一啲機關啦，譬如藍色嗱，呢個就失敗咗啦。咁如果失敗咗，我哋要行翻出去，行翻入嚟，咁佢就會重置翻嘅。呢個其實其中一個解謎都幾有趣嘅，即係唔係話淨係得戰鬥嘅元素喺裏邊。咁呢個其實都頗為簡單啦，咁好快都可以過到啦。好啦，哇！呢度就好複雜啦。其實我都有少少撞彩嘅，呢個係咁好快都過到咯。其實係啦，再推紅色，咁然之後將個石頭搭咗喺個斷橋嘅中間，然之後等兩粒紅色又再撞埋一齊，咁我哋就可以過到啦。好啦，呢度都係有好大嗱，雖然眼見到就喺裏邊啦，但係有好多路係要兜咯，咁都要俾一少少耐性喺中間，可能揾下寶箱啊、打下怪啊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最後嚟到綠色寶石，我哋揾到啦，咁我哋隨即就可以攞翻去村裏邊幫嗰個藍星嘅戰士復原翻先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其實已經係啦救翻嗰個藍嘅戰士啦。咁但係呢一度咧又再出現到一段劇情啦。咁就係講述翻，其實呢個小女孩就係嗰個牛角女咯。咁佢哥哥其實係喺村裏邊嘅一個英雄嚟嘅。咁因為喺同魔物戰鬥嘅時候咧，因為啲村民係應承咗佢會嚟幫手，咁但係最後佢冇嚟，啲村民冇嚟到嘅，其實係咁，所以係戰死咗咯。咁呢個牛角女咧就長大成人之後咧，就係成為咗我哋啱啱見嗰個幫我哋守個牛角女啦。咁當然事情就冇咁簡單啦。咁呢個牛角女其實係變咗一個怪物嘅，其實係因為佢阿哥係因為佢嬲嗰啲村民咧，當年冇幫到佢阿哥，令到佢阿哥戰死㗎嘛。咁所以一陣間我哋就會見到一個黑化嘅牛角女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要去翻呢一個塔嗰度咧，就解決啲魔物，就幫呢條村咧係即係完全將啲魔物清除啦。咁我哋會遇上其中一個好大嘅強敵，就係呢個石像咯。咁呢個石像其實難打就唔難打嘅，但係佢啲血好厚啊。咁都花咗好長嘅時間，咁一路回血，咁一路打咧。咁就最後都唔會好難嘅，都會好快咁打到。大概我諗打咗10分鐘到啦，都唔係好耐。咁邊補血邊打就 OK 嘅。係啦，咁最後贏㗎啦。咁亦都進入到呢個迷宮裏邊，都行咗好耐啊。其實都係見路就行啦，基本上都冇乜大嘅難度嘅。咁盡量避開啲魔物啦，我哋都係。都係用翻啲魔法啊，同埋火焰斬，其實就好容易可以過到噶啦。好，我哋呢度又發現一塊石板。咁最後呢一度咧，其實已經差唔多係終點噶啦，喺呢個遺跡裏面。咁我哋見到呢隻蟹咧，咁就係牛角女其中嘅手下嚟嘅。其實，咁依家牛角女就解釋翻點解佢會黑化咗咯。佢就覺得嗰啲村民對唔住佢哥哥嘅，因為放棄咗佢，令到佢得一個人單打獨鬥，害死咗佢哥哥，所以自己就變成咗呢個魔物，去分界佢條村。咁當然最後就要同佢哋去做一個戰鬥啦。咁呢隻蟹就比石像係容易打啲嘅。
咁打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打呢一個牛角女啦。咁但係今次咧同以往就唔同啦，以往啲村民冇嚟到嘅，咁今次咧啲村民就出齊嚟幫我哋啦。好啦，咁牛角女就變咗做一個骷髏骨啦。咁其實唔難打嘅，呢個牛角女非常之弱嘅啫，其實係咁好快，其實都可以將佢擊敗㗎啦。好啦，咁暫時呢一個村嘅危機就解決咗㗎啦，其實。咁我哋翻去村睇翻咧，咁成條村個樣啊個容貌就唔同晒㗎啦。咁呢啲就係叫做改變過去，亦都改變咗現在咯。咁一陣間我哋就會翻去現在嘅現實中係有呢條村嘅。咁因為過去俾我哋改變咗啦，咁依家呢條村咧就變得非常之繁榮嘅。咁佢哋啲後人都過得非常之好嘅。其實一陣間我哋就會去見到㗎啦。喺現實世界係多咗呢條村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嘗試翻去我哋現實嘅世界啦。咁有一個出口，我哋可以翻去我哋原本嚟嘅地方㗎啦。好啦，咁呢一陣閃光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其實依家我哋現實嘅世界咧係多咗一個地方，就係呢條村咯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翻現實世界先啦。呢條村就係我哋自己本身主角嗰條村啦，咁都唔需要睇㗎啦。係啦，咁依家咧就我哋就回歸翻去個故事嘅開頭啦，就係話我哋發現咗一艘船，咁然之後修理咗呢艘船之後，我哋可以出海啦。咁呢艘船就係其實係女主角個爸爸嘅船嚟嘅，咁係廢棄咗喺度啦，咁所以主角們咧就用一段時間修理咗，咁可以出海去揾其他島啦。好啦，起行之後我哋可以控制住架船去周圍行嘅，咁當然亦都會遭遇到敵人啦。咁呢啲敵人都幾強嘅其實，咁所以我都唔會行得太遠，希望揾翻嗰個新嘅島就算啦。快得滯。好啦，咁我哋轉一轉左，喺我哋嘅左手邊就揾到一個新嘅島咯喎，就係五柏納德島啦。咁就係我哋頭先去解救嗰條村嘅島嚟嘅，其實係。咁其實所有嘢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啲屋啊、人物全部變晒，變得好靚咁樣咯。咁啊，講述翻以前有3個英雄嚟去拯救呢條村，咁其實就係主角團咯。咁其實我都嘗試揾翻之前過去世界嗰啲人，咁但係其實當然就已經唔存在啦，因為講緊已經係好多年前㗎啦嘛。咁呢啲全部都係佢哋嘅後人嚟嘅。好啦，咁其實呢一段咧，其實已經完㗎啦。咁我哋會再找尋其他顏色嘅石板咯。咁我哋再跳翻後啲，再睇一睇。咁嚟到另一個城堡去揾㗎啦，其實咁今次大致上試玩嘅時間大概係2個半鐘到咯，咁分咗幾日玩啦，咁每日玩少少咁樣，咁其實成個過程都幾輕鬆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咁呢個城堡都非常之大，咁所以都係要好長時間嘅行得到，有時會蕩失路咯。就算佢有俾指示都好啦，因為個城堡都四通八達嘅。咁我哋直接跳去最後嗰度睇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揾齊石板之後，其實我準備咧嚟再交呢個石板任務，咁但係個試玩版其實就到此為止㗎啦。咁就要等到2月5號去再出呢一個正式版嘅時候，先可以再玩㗎啦。
係啊，其實總結下咧，其實呢隻 game 咧就我自己玩落都覺得幾舒服嘅。咁同以前誒即係玩嘅 RPG 冒險 game 都即係嗰類型嘅嘢啦，即係有啲好悠揚悅耳嘅音樂啊，配合一啲回合制嘅戰鬥啦，個節奏唔會話好快嘅。咁但係亦因為其實今次嘅重製版咧，官方就話 cut 咗好多好繁複嘅跑推任務啦，咁所以成個過程個節奏都明快咗好多咯。咁所以都好適合一啲想入坑而又唔想話隻 game 太過繁複嘅玩家去玩嘅。咁可以慳時間之餘咧，又玩到一隻即係相當之經典嘅RPG 冒險 game，我覺得呢隻 game 都可以一試咯嚇。咁今次嘅試玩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中意嘅就撳個 like 同埋 follow 我哋啦嚇，多謝晒，拜拜。